舊年又已經跌曬喎。你犯規喎，有嘢嘢都咁慘。其實我本來最唔適宜睇波嘅，尤其是有太陽曬到只狗咁樣，真係曬死咁滯。播了好多犯規喎，真係。唔使打，唔使周圍走曬曬氣力添，永遠喺自己底線。二多咪八強，仲要嘥時間嘅。你今晚喺度自己。